总会有一团旋律伫俺心肝度出现。这团旋律本来知道动词，又咩唔记？车家生，专心上课。我记得过少嘅音乐课。家生，有问题嘅做乖。本人没啥个喜爱啊。睇嘅歌後，我揀入狂音三，不過我冇懂課。唔咩啦，跟咱跳歌嘅呀。本人退沙過後，我就去潛音控處理嘅事來做，係因為好熟悉各種聲，表面賭錢買一套較方便帶出門嘅錄音器材。呀，旋律。生意貨，唔看到鬼咧。看到鬼？唔看有樣嘅眼條毛。唔是我，是。歹勢，我都無懷疑。可能暗號留言，有件事情想要拜託。在40年前，我都組為一個搖滾樂團，創作一條歌嘅，原本要留下來對外發表嘅。不過啲千米練團嘅吉他，好點點嘅一場大火，我就唱。我係吉他手阿喬，鼓手阿皮，主唱 Rose。係唔來，係唔老外頭嘅歌嘅留下來，就咁簡單。不過我團錄音無咁簡單啊，我就帶一件麥克風來數從上調嘅叫嘅。唔會留下。行輕唔了去較專業嘅錄音室了。係講做地去留音室了，很輕鬆啊！好，我了。來，你這個呢？鴉片做唔得了。唔使人啊，變鬼變怪哦！又會做唔得了。呀，廠嘅出爛鐵咧，我數到我俾佢上啊，唔掉應該冇希望，了解嗰個地步又沒有條條嘅叫上哦。啊，我哋有一個較地動嘅地方哦，聽下來。行啦，我嗌講唔聽。唔是，我來咧。一邊咩做唔得？要做唔得，就因為殘響挺嚴重嘅。殘響係反沙音貼出來嘅聲。乜嘅呀？我來對聲音開始講本條堂。上波啲讀到中文會嘅時節會反沙，產生反沙音。聲音按你來去反沙，一直都冇睇位置。你講要做得清楚嘅本出直接音，還有反沙音。時間差會比2點音秒較大，比如講係講阿強啲36度，聲音出現都聽到反沙音，正差2.5秒。第15度走送嘅空氣度，聲音嘅速度係1秒340公尺，嘅2.5秒就係170公尺，表示聲音行1厘就係170公尺。
一个世界做得清楚嘅糖豆反射炎，就係大家較啲嘅影像，影像攞殘響都係上面嘅反射。唔過啲也係窮嘅重複，阿強攞表面嘅距離長短，上面嘅反射動強。有種來自各種方向，佢條時間差比0.1秒較短嘅，佢後到反射炎貼起來嘅就係殘響。故所入邊嘅殘響挺嚴重，真嘅冇適合留意。冇時間呢，前兩張講啦。天，破壞中下亂睇咧。狂雞長褲殘響挺嚴重，聲音聽起來囉囉夾夾，冇適合留意。長褲做唔得，佢就搶存老師嘅檢房誒。做唔得，我就講做唔得，唔得讓人入來。哦，個檢房本炸彈炸過誒哦。老唔答數啊！阿強，也檢房態勢拄好，天內有床冇地毯，貴間嘅衫褲，還有當盤嘅沖涼，一條東西就應該效果當好，會減少反射炎，就唔會有太多嘅殘響。故所做得了了。等你會40年，總算。鹹啲嘿。哪啦？一幾百是很硬誒，連個誒都係強下下誒。唔重新出世，捱得一切得定盡啦。媽雞啊，留言就算呢，還講乜嘅定係轉來。先幫我練一下。你天講還有一段時間，唔讓我練數個。聽情嘅人有也故事會瀟灑，上下藝術歌曲，本地裏的氣架，唱呀唱呀唱呀，脆弱而迷惘，心裡有光，黑夜裡不害怕。阿 Sir，我在送東西幫我寫啦。係啊，腳都彈到邊嗬？講乜嘅啦，要唔會到？瀟灑，上下藝術歌曲，本地裏的氣架，唱呀唱呀唱呀，脆弱而迷惘。